歡迎大家返嚟趣味視頻，今日同大家講關於係我哋美國嘅機場啦。咁喺美國咧，由11月7號開始，全美國有40個大機場係取消航班嘅，每日就取消10%， 100隻飛機就取消咗10隻飛機飛行啦。如果邊一位買咗機票去國外或者國內，或者要轉機，我哋咧要留意下嗰班機有冇取消。如果有取消，我哋就冇可能係上機啦。我哋都要留意轉機嗰陣時候有冇到達到其中呢40個機場裏邊啦。萬一如果我哋去到呢個機場佢取消，我哋轉機嗰陣時係冇機俾我哋轉，我哋就要逗留喺嗰個機場或者幾日至1個禮拜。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注意，我哋買咗機票去旅行就好困難啦呢幾日，尤其是接近呢個感恩節，有好多人咧買機票係周圍去嘅，所以咧大家要注意一點啦。喺11月7號嘅新聞講，喺全美國40個機場已經係取消咗好多航班啦。Delta 170班，United 188， American Airlines 202。無論我哋去邊一個機場，我哋都要留意啦。咁究竟佢要取消每日10% 航班要取消幾耐，我哋又唔知啦。而家就只有係等到直至工人全部返晒工，咁就會繼續啲航班係開返充足啲嘅。因為而家冇工人返工嘅原因咧，就係冇糧出。咁冇糧出，好多係做都冇糧出嘅，就好多人都唔返工嘅。咁究竟係點解冇糧出咧？我諗相信大家都知道係為咗乜嘢？公務人員冇糧出啊！以前公務人員係個金飯碗嚟嘅，而家公務人員咧就係一個爛紙碗嚟嘅。呢一個數目係暫時取消，係咁多，有可能咧就星期一個數目比更加多噶啦。個地圖咧就係全美國40個機場係要取消航班嘅，咁包括咧就甘迺迪啊、紐約、西雅圖同埋三藩市啊、佛羅里達啊，好多地方啲機場都入名40名之內。所以無論我哋坐機去邊度，首先我哋要睇下轉機嗰笪地方有冇影響。如果有影響咧，就比較麻煩啲啦。如果轉機去到邊一個機場係冇飛機或者佢冇嗰個航班咧，你就要喺個機場度等到下一隻飛機都未必係有位俾你轉機嘅。所以咧要留意呢一度，分分鐘咧你留喺嗰個機場咧3幾日都唔定㗎。所以咧如果轉機就麻煩啲啦。喺機場裏邊呢一個指揮塔，近來少人返工，連指揮塔裏邊都係冇人返工，減少咗好多。曾經喺呢個加州都有個機場，有幾個鐘係冇人企喺度控制嘅，後尾喺其他機場借人返嚟啦。因為呢輪咧就政府職員咧就冇糧出，所以有好多咧就做又係冇糧，唔做又係冇糧，咁不如休息喺屋企啦。所以喺近呢幾個星期咧就打晒蛇餅咁樣去檢查行李啦，或者 check in。之前咧我哋去2個鐘、3個鐘就可以入到呢個機場等機。但係咧，近呢幾個星期就要5、6個鐘之前我哋要到啦，因為太過多人係唔夠人手做嘢。航空公司空姐同埋機師嗰啲係有糧出，
如果繼續係咁樣減少航班，嗰啲航空公司啲職員，即係空姐同埋機師都減少咗佢哋嘅工作㗎啦。航空公司亦都係攞出啲救濟糧食擺喺機場，俾啲冇出糧嘅工人攞返扯就有得食，但係始終都唔係足夠嘅。講到排隊攞嘢食，咁有好多冇糧出去攞糧食，咁由呢個州政府派出嚟嘅。咁好多亦都係老人家冇咗呢個糧食券，咁樣就出嚟攞嘢食，但係有好多咧就唔做嘢去申請啲糧食券或者係福利。咁今日咧就係一鑊翹起佢哋啦，咁就要一定出嚟要攞糧食，咁樣長處落去派都係唔係辦法嘅。拉長係咁落去咧，個治安就係好差啦。咁例如冇得食，通常出嚟搶或者偷都係會好多，所以將會係出街都比較係心驚膽跳啦。究竟航班減少會拉長到幾時呢？真係大家都唔知道啦。我希望快啲解決到俾我哋係平常係咁樣可以上機啦。我就買咗機票返越南，不過係2個月後，咁希望到時係冇事啦。必要時呢，我都係要買嗰張機票由溫哥華去越南啦。因為我已經係準備咗去其他地方玩啊，已經係訂晒機票同埋呢個酒店啦。希望兩邊點鬥都好，解決咗一件事俾我哋國泰民安啦。而家講呢一度呢，就係越南 Airline， 即係越南航空。有好多人返到越南坐去其他國家玩，例如新加坡或者富國島去好多地方都係坐呢個越南 Airline 嘅。喺11月3號開始，呢個航空公司就係比較係檢查得嚴重好多。其他嗰啲航空我就唔係幾大清楚啦。VietJet有冇咁樣我又唔知。佢就開始每一個行李俾我哋帶就係10機，包括我哋孭一個手袋仔。如果我哋孭大啲嚟講，佢2個一齊稱都係10機嘅，唔可以帶超過10機。就算我哋 check in 嗰陣時候，佢所稱嘅行李係10機，或者我哋去呢一個免稅店買咗啲乜嘢放落去，超過10機都好，去到隻飛機前邊嗰度，我哋開始行入去飛機嗰度嘅時候呢，有機會佢再攞個稱出嚟，懷疑邊一件行李超重，佢會重新稱過嘅。如果係稱出嚟超額呢，就係即罰錢。咁樣就睇下我哋嘅重量超出幾多，有啲呢就罰30萬，有啲呢就罰超過過百萬㗎。咁如果我哋去到呢一個機場呢，稱啱咗個行李呢，唔好再買免稅禮物啦。如果買免稅禮物，我哋就要預一個空位，俾一個免費禮物擺落去，一超額咗就要罰錢㗎。呢一個就係新嘅越南航空公司標出嚟嘅問題。我今日所講越南航空公司新嘅例呢，咁有好多朋友有可能講話，我曾經去過冇檢查冇罰嗰啲係之前嘅事，而家出咗係11月3號開始嘅。手提行李我哋度呢就係高闊長三邊咁度法呢，就唔超過115公分，就係45英寸。10機就等於係22磅，但係有好多航空公司係俾7機嘅，所以我哋買機票嗰陣時候我哋又要睇下去俾7機或者10機啦。
託運行李咧，我哋都係用3度咁度法，高闊長就唔超過158公分，62英尺，每件咧就係23機，即係23公斤，50磅，就由呢個車轆度到去個手拉嗰度嘅，佢哋就計埋係咁樣。呢一啲行李咧，佢都要由個車轆同埋個挽手嗰度度埋噶，所以我哋買行李篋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睇清個尺寸啦。尤其是手提啊，大少少佢都唔俾你入噶，因為個行李個手提啊係放唔到上高個架噶。託運行李有好多係俾帶2個，亦都有好多啲機場係限帶1個，帶1個2個都係關事嘅機場嘅，因為同一個航空公司唔同機場啊個託運行李啊就俾帶1個或者2個。而家有好多啲機場咧就已經係減少咗託運行李限1個，所以咧我哋買機票嗰陣時候，我睇下俾幾多個託運行李啦。而家講到充電器，舊年我帶一個充電器去嗰陣時候就冇事啊，返嚟喺越南機場，啲海關人員話我個充電器嘅電池容量太過高，佢係唔俾我帶上機，所以我喺機場我就掉咗啦。當時佢同我講電容量大概130就可以帶，但係我個太大啦。因為咧就曾經有飛機喺個行李袋度燒着咗啦，咁所以而家佢就縮細咗啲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帶充電器去咧，就要睇清楚係幾多你先好帶上機。如果超過100咧，你又要同佢講，睇佢俾唔俾你帶啦。如果你帶超額啊，都係積罰噶。尤其是有好多啲用咗好耐嗰啲號數係蒙晒啊，睇唔清楚嗰啲咧，就千祈唔好帶上機，因為佢當超額嘅用電量，佢就即場罰錢噶。所以大家帶充電器嗰時候，一定要留意個充電器有冇個號數幾多俾我哋帶，但係唔可以帶太過電量高。液體方面，每一樽唔可以超過100ml，每人可盡帶就係1000ml。如果你有帶啲香水或者洗手液各樣嗰啲牙膏，你就將佢用一個袋裝住佢，咁容量係唔可以超過1000ml 㗎。如果啲洗手液個 alcohol 都唔可以超過70㗎。買啲度數嘅消毒要低啲，因為佢驚燒着會引起火。包括嗰啲消毒紙巾都係㗎。咁近來喺機場嗰啲海關係守得好嚴㗎。如果嬰兒即係啲 BB 飲嗰啲奶粉，佢懷疑你，佢都會將你罐奶粉撬開㗎。喺呢度講到咁多，我就結束今日呢一個視頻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呢，可以留言俾我，我知道我可以答覆你哋嘅。如果大家睇咗啲視頻喜歡，幫我 like 一 like， 點讚下，未訂閱就撳下個訂閱。喺度先多謝大家咁耐以嚟支持我呢個視頻，再見。